打陳式太極嘅時候咧，有個動作叫初收喎。點解叫初收係嘛冇錯啦有咩作用係咪啊？係其實係咪初初嘅收手咧？如果你上埋個步，我係咪打到我好型啊？師傅啊，即係最初嗰下收手嘅意思，同埋幫隻手嗰個解釋咧，即係完全係兩回事喎。師傅啊，打陳式太極嘅時候咧，有個動作叫初收喎。係初收。呢個動作係咩意思咧？點解叫初收係嘛冇錯啦有咩作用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咁啊，其實你都覺得好得意喎，嗰位叫做初收，跟住又第二次初收，即係再初收啦。嗱，咁就呢個動作咧，喺陳式太極拳嘅文獻度記載咧，佢嘅解釋係初次收回琵琶，但係又會唔會本身係想表達另外一個意思咧？如果我哋以字眼上面去討論啊，有冇初次收回嘅嘢咧？唔單止係呢個動作。好啦，咁我哋又要知道啦，有陣時咧，古譜嘅嘢咧，有機會係咩咧？會執筆忘字啦，或者會意會咗另外一個字，你揾啲近音字。哦。咁我哋寫住先。即係原本佢應該係另一個字。係啦。係。冇錯啦。原本咧有機會係另外一個字嚟嘅。嗱，譬如我哋宏觀啲嚟講咯喎，以傳統嘅中國文化嚟講，我哋有種功夫叫六合八法。六合八法裏邊咧有三盤十二勢。咁三盤十二勢入邊有一種叫做咧虎啊，十二勢裏邊有種叫做虎勢。虎勢咧就係我哋話啦，虎奔在隴初。虎奔係咩咧？虎奔將軍，即係先鋒，勇往直前。當我哋虎勢嘅時候，個虎係着重咩咧？好似老虎咁樣，虎撲勇往直前。咁所以咧，隴初就係當你出咗去嘅時候，你要留意翻收回同埋合攏啦，即係收攏啦。收翻嚟就做咩咧？就係話將佢攞翻嚟就初啦。哦。咁嗰個初就係剔手邊着個叉啊，做個叉嗰個叉啦。咁嗰個叫做初。初完咁邊個初？係啦，初完咁邊嘅初。咁所以我哋理解翻咯喎。如果用呢個字咧，你就能夠理解點解叫初收，因為係搓住嚟收。哦，搓手。係啦，收嘅同時搓手啊。咁點樣搓手啊？咁我哋揾下教練幫下手。好啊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做一個之前嗰個斜行咬步嗰度咧，咁我哋唔解釋住啦。咁我哋就係由斜行咬步入位啦。呢度當下教練呢個位置係我最大個破綻。完咗呢個動作，我唔能夠將佢壓制住咧，對方就會乘虛而入，乘我虛位而入。好啦，咁我就要將隻手點啊？係咪收翻嚟啊？好，收翻嚟，我要沉翻低個身喎，因為佢打埋嚟，我唔沉翻低個身咧，一掌打埋嚟，係咪打到我好型啊？好啦，咁如果我係要應呢個位嘅時候咧，我係咪收啊？初係咩咧？呢個咪初咯。嗱，一收翻埋嚟，初就點啊？咪採裂咯。你採裂喺呢個位置，你採裂。嗱，一收沉，你採裂頂膝，小心。跟住就接下來就係下一招啦。下一招就係扭膝咬步，或者我哋新假嘅就叫做前趟咬步啦。好 ，OK， 唔該教練。好就咁啦，咁啊呢個動作咧，嗱我單打個動作示範一下啦嚇。嗱，咁我哋由呢個，嗱喺呢度合收 ，OK，咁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啦。好啦，咁我順便示範埋六合八法嘅虎奔在隴初啦，嚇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首先咧就係虎奔啦，做一個虎撲嘅形式。好啦，隴初就係一個退勢。嗱，形態上面咧就好似我哋打陳式太極拳嗰個初收啦，啊，都係向後退一收，咁然後產生一個初勢嘅。好啦，就咁啦。
師傅啊，即係最初嗰下收手嘅意思，同埋搓對方隻手嗰個解釋咧，即係完全係兩回事喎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諗住係搓收、初咁收手咧，咁呢個字義，咁我哋可以諗下第二樣嘢噶咯喎。會唔會係係咪好似一個段落嘅告終啦？我收咯喎，或者你打我嘅時候，你打我啦，係咪？或者你兩個手推我啦，係咪？會唔會我咁收咧？我收翻嚟，然後推翻你出去咧，係嘛？咁你咪冇咗個初嘅諗法咯，冇咗個初嘅意思咯。變咗就嗱，如果我呢個手咁打你嘅，係嘛？咁變咗收手喎，係嘛？咁我就冇咗個初收。但係如果我知道呢個動作嘅，一收我未收翻嚟啊！如果你上埋個步，我係咪打到我好型啊？咁所以我轉腰提膝，同埋呢隻手係咪會斷啊？係咪順住你個勢攻埋嚟嘅時候咧，我借勢咯喎，借力、打力、採裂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就係初收咯。咁而我哋楊式太極啊、吳式啊、武式啊嗰啲全部啦，基本上都叫做手揮琵琶㗎啦，都係由呢個動作演化出嚟嘅。李師傅，咁下次可以講下手揮琵琶個動作點樣運用？哦，都好啊嚇，可以講講嘅，下次講一講手揮琵琶。好，唔該師傅。好。